可以繼續祈禱咯喎。點祈啊？主耶穌讓呢個醫生咧手術成功，讓呢個醫生咧開個藥咧讓我食咗快啲好。Amen，都要係透過禱告。喺舊約咧有隻叫做牛膝草定咩草咧，唔知點樣飲呢個咧就去醫病嘅嘢。即係原來喺舊約都用藥物㗎，唔係唔用藥㗎。但係喺聖經舊約有講到話，講嗰個皇帝佢只揾醫生唔尋求神。我哋唔係唔揾醫生，我哋揾嘅，但係先揾耶穌先。有咩事揾耶穌先？當耶穌一嚟嘅時候咧，好多事情就迎刃而解。而你亦都知道喺禱告裏邊，你會感受到神會向你説話，透過人同你講説話。突然間唔得㗎，你咁樣你食消炎藥啦，消炎藥快啲好㗎。你如果唔係咧，你再痛落去啊，會加重個病㗎。咁你聽到聲音。你唔好一定要上帝喺你裏面講嘢先得㗎，咁神會透過人同你講嘢㗎嘛。如果神真係喺你耳仔講嘢，咁啊最好啦。我都好希望耶穌特別喺我個耳仔同我講嘢添。但係通常耶穌同我講嘢喺我心底裏面講，佢點樣講咧？佢有好簡單嘅啫，會翻去聖經㗎。神嘅話語咧，好自然咧喺我心板度咧，突然間孕育出，即係會飆出嚟嘅。譬如好簡單，我突然間好冇信心。突然間，你若留信，在信的人凡事都能，不要怕，只要信。呢種聲音唔係淨係我去背出嚟喎，我唔係背出嚟去鼓勵翻自己，我自己背出嚟鼓勵嘅。突然間係就好簡單，我亦不在乎人之地得見耶和華的，因為我就早已喪膽。好自然，神嘅話語喺我裏邊出咗嚟，哇！好鼓勵喎，哈利路亞啊！譬如好似嗰陣時吳鎮陽嘅爸爸佢嗰隻隱形眼鏡個 con 跌咗，揾唔翻，個個都話揾唔到㗎啦。跟住我就突然間心裏面有句説話出嚟，隱藏嘅嘢係唔會唔顯露嘅咁喎。跟住就係喺哈利路亞教會啫嘛，哈利路亞教會。跟住我講完之後，我望到靈靈地喎，原來就係佢個隻 con 啊！呢啲啊真㗎，我跌個荷包跟住我個心裏死啦，去咗邊啦？你沿路翻去啦，咁我咪沿路翻去咯，沿路翻去咪執翻咯。呢啲啊，最緊要冇人執咗啊嘛，係咩？呢啲啊，嗱呢個咧就唔神化嘅，係好自然嘅。神唔會俾你咧，好似要講哇！我見到有啲弟兄姊妹去經歷嘅時候咧，有啲好神化咧，有陣時我都會卻步，係咪真係咁咧？但係我亦都話俾弟兄姊妹咧，有啲係真嘅，因為神同佢嘅關係係咁嘅模式，但係佢要令到人哋確信或者係要相信咧。就有啲人係卻步嘅，就正如好似教會有啲聚會，如果你有啲太靈恩嘅嘢咧，佢可能會卻步㗎，未必有造就性嘅。我哋要講到明係要有造就性，你要令到嗰個人咧係好自然嘅嚟到耶穌面前，自然會開聲祈禱嘅，會感恩嘅，會講説出我讚美嘅説話嘅。你唱詩歌，你唔好大聲啲，唱大聲啲，哈利路亞咁。我講一句7次哈利路亞講阿門，佢哋肯跟就冇問題啦。但係佢唔肯跟咁又如何咧？冇問題㗎。最緊要佢都哈利路亞，因為佢可能佢個性格嘅塑造未到我哋好似哇突然間咁活躍。你知啦，我哋咁生鬼咁活躍咧，有啲人都會嚇怕㗎嘛。所以有陣時我哋都會為咗人嘅緣故咧，我哋要保守下，即係免得嚇怕人哋嘅時候咧，我哋有陣時都唔好太過熱情。有啲新朋友嚟嘅時候咧，我知道有幾間教會，因為最近啲前2日啫嘛，先交通過。咁一信咗耶穌咧，就要入小組，即刻要入小組要同佢哋咧一個禮拜有2個聚會。哇！我心諗佢又啱啱初信，習唔習慣㗎？如果你有聖靈嘅帶領真係有神嘅引導嘅話咧，就冇問題。但係如果冇神嘅引導，你逼佢又禮拜6又聚會，禮拜日又聚會，禮拜1、2唔知禮拜3又嚟一個聚會，佢唔使返工咩？佢唔使有家庭樂咩？佢唔使要做嘢咩？教會要有呢種嘅智慧，弟兄姊妹亦都要有咁嘅聰明。你要帶佢信耶穌，你睇佢肯返就得㗎啦。曾經有個傳道人就咁同我講，佢仲係碩士添，佢講道啦。跟住就有一班弟兄姊妹翻開嚟啦咁，跟住散咗會點啊？今日我講到點樣啊？有冇影響力咧？即係可唔可以幫到佢哋咧？跟住我話唔緊要㗎，總之佢哋肯翻嚟就得㗎。跟住有一次
佢問我就話：唔知呢啲人咧，即係會唔會能夠長期喺度咧？我話你唔使擔心，如果我哋做啱嘅話咧，呢個人就長期喺度，而且佢肯翻嚟，唔係因為我哋講嘅道，係因為有神嘅愛，係咩？係因為有神嘅同在，人哋感覺到哇，神真係喺當中好開心。你唔使同佢太多講神蹟啊、能力啊、要有信心啊，佢感受到你愛佢，佢就自然就會翻到耶穌面前，係咪？所以禱告要自卑，唔好自以為是，尋求神嘅面。最後就係聖靈嘅工作。我哋打開呢個嘅《使徒行傳》1章8節。但聖靈降臨在你們身上，你們就必得着能力，並要在耶路撒冷、猶太全地和撒瑪利亞直到地極作神嘅見證。我哋知道教會咧係好講聖靈工作㗎，應該。如果你要人哋信耶穌，佢一定需要被聖靈感動。如果冇聖靈感動咧，我哋頭先講嗰啲嘢咧都冇乜用嘅。知唔知我講緊乜嘢？你如果唔係有聖靈嘅工作，你講嘅嘢就係鳴個鑼響個鈸。愛本身係出於神，係咪？神就是愛，係咪？神亦都是個靈啊嘛，神是個靈啊嘛。靈本身係咩啊？就係聖靈啊嘛。聖靈本身係有愛嘅，佢有愛嘅感動，佢有愛嘅充滿，佢有聖靈嘅觸摸嘅時候咧，你講信心，佢會找到信心。你講神嘅話語，佢會明白神嘅話語就係講到耶穌基督，就係道成肉身嗰一位，知道要藉着禱告，藉着寶血得以遮蓋。啊，你啲啊，咁佢嚟到神嘅面前，就係因為聖靈嘅感動引導。嗱，我哋留意讀一次呢見證先嚇，預備1、2、3。但聖靈降臨在你們身上，你們就必得着能力，並要在耶路撒冷、猶太全地和撒瑪利亞，直到地極作我的見證。我哋打開約翰福音，唔好打約翰福音，我哋就打開哥林多前書，因為時間關係啊。哥林多前書12章3節，呢度我哋會話俾弟兄姊妹聽，當你真係認識咗信心、神嘅話語、十架嘅寶血、禱告，第5個動力就係聖靈。聖靈本身係最重要一個環節，係重要嘅環節添。預備大家讀3節，預備1、2、3。所以我告訴你們，被神的靈感動的，沒有說耶穌是可咒詛的；若不是被聖靈感動的，也沒有能說耶穌是主的。哈利路亞！唔係聖靈感動，係冇人認耶穌是主嘅。你去傳福音、講信心、講神嘅話語、講任何一個環節，係需要被聖靈感動。呢個人被聖靈感動咗，你就唔使做太多嘢。神嘅靈一感動咗，佢被觸摸咗，就等於被愛觸摸咗。神嘅靈愛嘅觸摸嘅時候咧，佢就知道呢間教會有冇愛，佢就知道呢間教會係咪真係踏實嘅做神嘅工作。我哋亦都唔使自吹自擂，我呢間教會點樣，唔使講，有麝自然香啊，係咪啊？係得就得，唔得就得，唔得就我好中意講嗰句就唔得啦嚇，即係。你一定要記住，信心咧係好緊要。但係你如果冇聖靈嘅運行咧，你講點講都冇用。就等於聖經喺創世記第1章，地是空虛混沌，淵面黑暗，但係神的靈運行在水面上。當神一説話，神説有光就有了光，就係因為你相信聖靈喺你裏邊嘅時候，你説嘅話就是靈，就是生命，你嘅信心就出咗嚟。嗱，係我話明係動力係循環嘅。你有信心，你一定相信聖靈嘅工作。如果我有信心同佢講神嘅話語，話俾佢聽耶穌十架寶血，為佢禱告，聖靈喺當中運行，佢就循環就有相信耶穌嘅話語，相信神嘅大能大力，明唔明？所以我哋鼓勵弟兄姊妹咧，喺往後日子，你傳福音好簡單嘅啫，鼓勵，用鼓勵嘅方式。譬如好似我哋讀過三福啦，4律啦，一般神學院所教導點樣傳福音方法啦，
其實都係某程度上係要嘅，但係唔係重要嘅。最重要係你嘅生命嘅改變。如果我嘅生命冇改變，我帶唔到人信耶穌，我亦都帶唔到人返教會，人哋都唔會感受到你有咩嘅愛。我再重複，好似如果我唔係喺我工作上係有一個品行好嘅品格或者好嘅性情，人哋會唔會跟我學功夫咧？我諗成班人都唔會過嚟跟我學功夫。呢個人啊，哇脾氣又臭，哇師傅喎咁你諗下啦，有冇人跟你咧？我哋喺我哋日常生活咧，要記住，你無論做邊行邊一業咧，你站出嚟就係代表基督，代表耶穌。當然我哋唔係完全好似耶穌上咗十字架啦，但係我哋至少我哋有啲係可以犧牲到噶嘛，係咪？犧牲啲時間啦，關心下人好唔好？犧牲啲時間為人祈禱好唔好？唔好淨係掛住成日打機做自己嘅嘢，係咪先？一有時間我哋做多啲好嘅事情，人就會翻到主嘅面前。我哋要求主復興我哋。你知唔知有首詩歌叫求主賜復興之火？我哋唱呢首詩歌。